個女先係點餸啊！我今晚咧就唔想再食點心咯，食咗幾餐，飲湯啦，迷你冬瓜盅，咁啊唔使叫飯都得啦，等陣。哦，係嘛？唔叫飯㗎啦，唔叫飯啊！我覺得。可能食。最後咧仲未最後，仲有一個菜送上嚟咧條魚啊嚇，石斑乜嘢梗係養殖嘅，你黐嘅咩？哇！大有斬獲啊！今晚好多消防車啊對面，咁我哋就去食晚飯啦嚇，就係準備打颱風㗎啦，而家咁多消防車嘅咧，唔通火燭？下邊咧好多人喺度望住樓上㗎喎，佢係咪樓上有咩問題啊？咩事咧？棵樹打落去嗰間屋，睇到咩事啦？送外賣哥哥話廣告牌冒煙，咁我知咩事啦。之後突然間橫風大作喎，行啦，唔好理佢啦。打颱風之前啊，咪好熱嘅，嗰個廣告牌飆煙咁啊，所以咧就嘅消防車梗要到㗎啦。同埋而家咧就降溫中啊，因為好大風啊，突然間。咁但係我哋個女已經出咗街㗎咯喎，咁出咗街都要出去㗎啦，我哋係嘛？唔怕嘅，係啊，應承咗啦。係啊，行啦。哇！個天黑晒喎。哇！5級風嚟緊啊！係啊，5級風啊嚇。不過快登陸咧就唔會太勁咯。冇錯。聽日就係正式登陸啊！正式登陸。而家可能都去到南沙嗰啲嘅。可能係咁多人去街嘅喎，我哋左邊定右邊啊？好似係右邊嘅東山口方向啊嘛。不過歐莊站啊特別窄嘅，呢邊個個都排隊㗎嘛，係咪？哇！好鬼多人喎，真係喺度入去咧。哇！呢度超級多人，諗唔到咧打風都係咁多人出街，我爭啲落唔到車啊！哇！上到嚟地站呢度啦，之後月台幾鬼恐怖啊嚇！呢度一樣係咁多人啊，所以打唔打風咧，其實對北京路都冇乜影響，仲好啊，涼爽啲添啊嚇！起碼都冇咗樹。係啊！哇！好似行都行唔到咁喎。放假啊！係啊，放假。好多啲家庭啊嗰啲。冇錯冇錯，我哋都出咗站先啦嚇，我哋打算咧就喺呢度上去嘅。嗱，永輝超市啊，上次我哋講啊，係啊，咪就係呢度咯。未開嘅。未開，我以為開咗啊嚇，咪就講呢個咯。我哋去澳門去珠海之前啊，嗰一集講啊，招聘啊，呢啲咪就係大嘅超市招聘嘅收入咯。最貴14,000。最貴去到14,000，即係要經理級別㗎咯喎。最平啊！時薪好似係25啊。哦，呢個位未開啊嘛，招人啦已經。輝超市好似係嚟自福建㗎喎，福建都幾好經濟。唔係啊，福建啊，半東來唔係，半東來係河南省㗎嘛，開間咁樣嘅賣呢啲，湖南啊、長沙好多呢啲㗎，而家啲風吹到落嚟我哋廣東啦。想你啲風吹到了廣東。係。呢個啊，講個古仔，當時我唔係好中意，即係去講人哋啲唔好嘅嘢，除非佢真係好唔好。咁咧，我臨離開長沙嗰晚咧，咁我就去呢個超市啊買嘢。咁嗰個收銀哥哥咧就即係我唔知佢太攰啊，人事點啦，明明排隊啊嘛，佢竟然收後邊嗰個先喎。我排咗咁耐唔收我錢喎。咁連後邊嗰個都呆咗，佢點解你唔係收佢先嘅咩？即係我啦嚇咁。嗰個哥哥真係要掟佢去深圳鍛鍊下先得㗎。係啊，係啊，真係唔係好掂啊！就唔會啊，呢啲已經培訓好晒㗎啦。因為服務行業咧，其實真係辛苦，但係要醒目咯，係啊。案例就係我哋去嗰個金柏超市嗰個收銀，哇，快到啊！我收銀仲要話。係啊。很快嗎？佢仲係好快咩？你覺得我咁樣，同埋又開心㗎喎，佢係，哇嗰個真係頂呱呱，快到啊！我未攞出嚟啫。係啊，佢仲要過稱。仲要過稱，仲要打埋黐喺嗰度咁樣㗎喎，哇嗰個真係頂呱呱啊！真係要講啊，我哋繼續行啊嚇。咁啊外邊落雨啊，打風啊，熱啊，其實啲人都係走晒落嚟商場㗎啦。咁啊呢度有一間 Miniso 㗎喎。就唔係 Miniso 靚，威尼斯人裏邊都有啊！哇，好得意喎，好得意喎！呢間好似應該係咪讀？
迪士尼嘅好似係就係北京路嘅一個商場咯，越嚟越旺，越嚟越旺。其實啱啱開嘅時候佢唔係好掂，你真係估唔到嘅。後尾咁就梗係掂啦而家即係點會唔掂咯？佢好似啱開嗰陣地鐵未通，後尾通咗就好快好多啦。仲有賣 Pokemon 添喎。Pokemon 都有。呢邊啊賣手機殼，好可愛啊，係嘛12蚊動畫鐵膜嘅，嗰啲小妹妹最中意呢啲殼嘅。好多年輕人係有放假，大又放假，細又放假，咪出嚟玩咯，梗係咁噶啦。咁我哋準備出戶外啦真係好鬼多人啊！好多小朋友。感受下。省城。係啊，要啊，其實真係要嘅。不過即係有好多説話我咪唔會講嘅喺呢度。家長真係要陪下啲小朋友先得㗎。如果唔係好唔啱嘅。體會下大城市係啊，知道係點樣係規矩同埋人哋點做，因為佢唔識㗎嘛。係啊。我哋其實報志願咁啊。個女嗰啲老師都話。報真係要報大城市。報大城市，我哋又嚟到戶外啦！哇，已經個天黑晒咯喎！真係如果唔係約咗個女咧，就我係實唔出門口㗎啦。係啊，咁啊好在識路啫，我哋都知道邊條路係會有瓦遮頭。咁啊一路行去，我哋去名勝廣場咧，就打算今日去食越南菜。名勝廣場食越南菜，咁好耐未去過㗎啦，嗰度係好大嘅，有10年啦，真係有10年啦。係個女係 BB 嗰陣去過。係啊 ，BB 嗰陣唔止10年啦，應該。咁啊拍拖嗰陣成日同老婆去嘅，好耐㗎啦，做咗。地方好大嘅，如果嗰度冇位都冇辦法㗎啦最初個女話想食壽司嘅，咁但係邊鬼度攞得到位啊？嗰啲平嗰啲咧又好似唔係幾好，貴即係壽司郎啦又攞唔到位，咁算啦越南菜佢都中意食嘅，而且近佢。學校嗰度邊咧打風啊，全部關晒門啊！係啊，即係嗰啲戶外嗰啲收檔啊要。要收檔啊！打風啊嘛！打風啊！如果唔買今日星期六，幾點都開嘅。唔買都睇下先啊！不過咧，而家就仲未落出一啲雨，已經開始人賣遮㗎啦。海外觀眾可能見少啲打風咯，即係喺美國啊。加拿大啊，尤其加拿大，美國會有，加拿大少啲。龍捲風嚟㗎。係，咁香港啊成日見啦，唔使講㗎啦。香港、澳門。佢第一個登陸嘅城市。係啊。嚟到廣州都已經削弱咗一半啦。係啊，咁嗱，如果真係壽司郎係上邊嗰間咯，不過真係想食，而家要攞位啊，不過我唔係好想食咯。好多時打風廣州都好鬼淡定嘅。好淡定嘅。一次係真係勁嘅，係啦，地鐵都唔開，地鐵都架空嗰啲要停咗佢咯，係山竹，而家都仲記得個名。有啲地鐵咧係要架空嗰部分咧，佢都係停咗㗎。地鐵唔開，就開到嗰度疫情都冇唔開，就係打風就唔開。今次唔勁，今次唔勁。上次係好似6級定7級。係啊，今次唔勁。上次有好多玻璃都吹爛咗啦，喺珠江新城。我哋樓下嗰棵樹就係嗰次冇咗㗎啦，吹冧咗咯。嗰棵大榕樹連根埋起。不過都要小心㗎，因為啲大黃椰子嗰啲樹啊飛落嚟咧都會有危險㗎。哇！嗱，我哋咧就去嗰個廣百嗰棟有紅色價格嗰度嘅隔離嗰間名勝廣場啦。而家應該都仲係叫名勝廣場嘅。係啊，仲未落雨。落雨又少咗人。係，反而又少咗人喎。可能天氣熱啊，先頭又都好。打風㗎嘛。個美居酒店啊，大床房668啊，今晚。咁而且咧有好多咧，仲要冇房啊！商場房700幾啊，幾誇張啊！放假啊嘛，樣係咁多人嘅喎，唔算多啦，已經少咗啦，感覺上。少咗半都有啊。係。哇！嗰啲廣告好型。隻狗識飛喎，仲有企鵝添。咁啊嗱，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啦嚇，惠福東啊，美食街啊。
咁如果個女係都要食日料咧，我都識一間嘅，相熟嘅個老細。但我唔係好想食嘅。條咧就係美食街嚟嘅，嗰度搞咩？嗰度可能啲人飲嘢嘅，同埋中間多咗一個賣咖啡嘅喎。呢度啊，咁啊最多人就一定係喜茶㗎啦。好多外國博主嚟到廣州咧，佢都會去飲翻杯喜茶嘅，好搞笑。先樓屋企樓下嗰度熱鬧啲啫嘛。但係啱啱落門口嗰下，啱好有陣怪風經過。係啊，北京路呢度咩事都冇啊。不過有起身就樹底下。係會好多嗰啲樹葉吹落嚟，而家地下都唔見有啊，都唔係好多。乜嘢？講咗好耐啦，執咗好耐啦，講咗好耐會執。佢話間屋係危樓，咁但係我唔知啊。隔離呢啲都危㗎，度就大佛寺啦，着燈添喎已經，而家先6點啊！真係好鬼多人。其實咧，內地嘅旅遊業咧，做旅遊業咧好開心啊！做到放假，放寒假嘅話咧，其實就冇咁多人出嚟玩嘅，過年啊嘛。放暑假咧就唔同嘅，時間長啊。你最遲6月中就已經係開始放啊，幾個月時間咁樣，梗係帶啲小朋友周圍去行下㗎啦。日日都好似週末，即係平時要返學嘅週末咁樣㗎，特別開心啊！做旅遊業。咁至於我哋要食嘢個餐廳咧，喺右邊呢度上去嘅，咁佢總點咧就喺左邊，最多人排隊嗰度啊嚇。咁啊睇下而家上邊係點啦，都冇10年都有8年未上過去㗎啦，就喺呢度。如果真係冇，我哋咪又去飲茶咯，武林廚神嚇。呢個啦，大頭蝦8樓呢一間，希望有位啦嚇。不過佢哋上邊好大嘅，應該有位嘅。好冇就樂淘軒啦，又樂淘軒啦，10蚊一杯嘅。呢度咧又係北京路另外一個比較大嘅商場。咁啊，除咗呢度咧，仲有五月花，但五月花其實唔夠呢度大。五月花最主要係經過去地鐵嘅咋。咁啊，一個就係先頭嗰度最大啦，嗰度天河城嗰幾間。另外咧，其實名盛廣場都好多人㗎。咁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佢呢度咧光明廣場更正呢度叫做嘅時候咧，唔係好旺㗎。樓上嗰啲租咧，嗰啲鋪咧租唔去嘅。我都有個朋友租呢度咧，就係交水電就租俾你嘅。咁但係依家就唔會啦。就好似以前流行前線咁嗰啲鋪搬晒嚟呢啲咯。而家流行前線又冇以往咁旺㗎啦。咁我仲先嚟開定把遮添，完全唔需要咁多人。哇！我諗應該攞唔到位啊。好大喎佢呢度，77號啊，唔等啊！咧你係要同咁多人一齊等位啊，咁唔好啦嚇，裏邊仲有好多。哇！排50幾張台喎要，即係裏邊啲人全部食飽走，先至到我哋呢個77。掉得落垃圾。我落去下邊睇下有冇餐廳啦，冇啊飲茶。呢個係電影院嚟嘅。啲咩食咧？會有嗱7樓有壽司啦，鮮廟燒雞都好，係啊。咁啊，如果冇我落淘軒飲茶啦。8樓啊，其實佢可以攞多啲地方啦嚇。實在誇張，又咁火爆，呢啲人都唔多過㗎喎。仲有自助餐添，都係要等㗎喎。咁犀利嘅咧，北京路放假冷冷清清咁嘅喎，人都冇嘅喎，或者密室逃脫係嘛？前邊仲有牛肉火鍋咯，好旺嘅喎，夾公仔咁樣樣。前呢邊又有啲密室逃脫，前邊仲有牛肉火鍋，個商場都旺㗎嚇，喺度落翻去我哋，仲係排隊喎，好似仲多人過先頭喎，多唔過嘅。呢個係乜嘢啊？小龍蝦嘅。哦，呢個自助啫。咁我哋想睇下佢鮮廟燒雞有冇嘢食咯？淘軒㗎嚇。如果有係啊，睇下。咁啊冇到特價喎，我有貴1蚊㗎嘛。貴1蚊係嘛？落淘軒都要等位喎，我見到，但係就冇先頭嗰啲咁恐怖。先頭嗰個稱之為恐怖。恐怖啊！係啊。落淘軒就飲茶食飯㗎咯。打風都要出嚟食嘅咧，又會嚇。都要等啊！都要等幾個咯。攞住個號先。攞住號先。
觀眾又話啦，喂，唔係話講咗去食壽司嘅咩？其實我之後睇過啦嚇，真係好得意嘅，好鬼多人啦！你睇下呢度，唔誇張過先頭食越南菜啊！咁咧係要等69張台啊，壽司郎，咁你就不必啦嚇。中華廣場仲恐怖91，咁啊楊濤平時去嘅都要61，即係其實咧69張台已經係算少嘅啦。嗱，有100幾添啊，樂豐廣場，得意到等個女自己去壽司郎食。魚啊喂！係啊，我哋食魚咧，今晚唔好食點心啊。係啊。好嘛，既然咁多人，個女先嚟點餸啊！我今晚咧就唔想再食點心啦，食到幾餐。飲湯啊，迷你冬瓜盅。都得㗎。嚇，幾好喎！或者煲仔飯啦，上次已經想試佢哋啲煲仔飯。冬瓜盅、煲仔飯咁啦，嗬。即係總之係湯啦嚇，湯係主要想飲冬瓜盅啦。嗬，幾好啊！仲有蒸水魚啊、龍躉啊、蒸條魚啦，又得㗎。火腩炆柚皮。冬瓜盅咁得唔得？啊，係。咁啊，鹹蛋黃雞中翼呢啲實中意食啦，係嘛？呢雞中翼屋企有啊嘛？哦係，今朝早都仲食緊，唔好啦呢個。啊係啊，佢未食過乳鴿啫，我食過啫。鹹蛋黃大蝦啦。咁啊，至於如果中意點心個女嘅話，佢自己都可以點啦。冬陰功海鮮煲啦，嗱，我呢個係嘛？食唔到啊嘛！係啊，食唔到啱先，我食呢個。食唔到食呢個。呢個揀啱咗啦，呢個已經揀咗㗎啦，其他再改係其他嘅事。整條魚先係咯。係。整條的蒸個龍躉呢個冬陰功海鮮。係。如果呢個就唔要煲仔飯定係白飯咧？梗係要配白飯先好食㗎。但係呢個應該配白飯好食㗎喎，因為我哋嚟樂淘軒通常都係飲茶，因為你得2個人，你叫呢個邊個同你食咧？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同埋個女出去食飯咧，清得晒嘅。就可以食下其他。係啦，叫多啲，因為我哋2個飲茶咁，你叫咩啊？都係飲茶。係咪？咁啊，冬瓜盅仲叫唔叫啊？冬瓜盅唔叫。叫條魚啦，蒸龍躉，好唔好啊？蒸條龍躉啦，58。係啊。咁啊，因為正價一個特價咁就得啦。咁啊，至於點心嘅個女再票咯，乳鴿。蝦餃，係啊，係，唔係嚟緊啊，等佢嚟到先，佢就喺隔離勾埋係嘛？叫老嘢飯堂啊，咁咧就唔會話咧俾啲遊客逼到爆咯。其實仲有好多座位啊，仲有好多座位嘅，係，仲有位，嗰度冇晒啊！啲人咁鬼醒目㗎嚇，真係，我哋都應該嗰度開咗有20年㗎啦都。應該係啊，有20年都未拍拖嗰陣已經開嘅，其實嗰間。我哋都未結婚啊。係啊，咁個女都18啦，今年咪啱啦，20年有啦，絕對有啦。拍拖嗰陣去過。我就成日去啊，做同學嗰啲。哦，平啊嘛，佢平咗20年㗎啦，20幾年嘅嗰間。因為佢算係屬於比較平。係。佢升咗價㗎，肯定係。佢同樓下嗰個咧，好多人排隊，其實同一家嚟嘅，但係樓下嗰度好逼傑嘅。係啦。好逼傑，氣都唞唔到嘅。呢度好啲嘅。係。哇！嗱，已經發出咗呢個雷雨大風預警啦喎。颱風預警，咁個風究竟去到邊咧？唉，我話唔飲茶都變咗飲茶。係啦。哦，嚟到呢度，喂，好近香港喎！按佢呢個計劃，係嘛？喺汕尾同埋香港，即係惠東啊，走甩咗添，俾佢揭陽。呢個係，喂，真係好近香港，好近香港。咁當然啦，到而家呢下仲未決定到嘅，深圳咯可能嚇。飲啖茶先，等個女決定食乜嘢。嗱，點解咧？我哋今日想去食嗰個越南菜咧，係有原因嘅，因為咧近期啊，我哋最沉迷嘅一個博主咧，佢踩單車，一個男嘅，好多鬍鬚嘅，上海人嚟嘅，咁啊踩單車，咁啊一路踩，喺好似喺廣西，唔係喺廣東出發嚇。好似係惠州定唔知邊度，嗰個唔重要啦。一路佢要踩到去新加坡，咁佢哋而家咧，今日我哋睇到嘅咧，佢嘅影片係佢已經去到邊度啊？去到柬埔寨嗰啲園區嗰度啊。係園區嗰度，咁
然之後之前就經過越南好長時間一段都係越南啦嚇，拍咗好耐啊，個幾月嘅。咁啊俾啲越南美食吸引咗，我哋就日日喺度食越南粉。冇錯。因為睇得多，我哋又想食翻啲越南嘢。係啦。結果嚟到2間越南都爆滿。咁啊佢哋而家去到邊度啊？柬埔寨係嘛？3個男人而家變咗嚇，原先係2個男人，一個攝影，一個就攝影以前唔出鏡，而家出埋鏡啦，因為太齋得個胡鬚佬，即係個主角啦嚇。仲有一個係後尾又再加埋佢嘅朋友，探險者嚟嘅。探險者嚟嘅。好中意去啲戶外探險嘅。哦。佢個朋友。佢朋友。係啦，咁就一齊飛到越南，加埋佢哋，咁啊一齊出發。咁嗱，最真實嘅鏡頭啦，越南啲都好現代化嘅喎。胡志明市佢去過。胡志明市比較咩嘢繁榮。有少少似2000年左右嘅廣州。哦。啲物價都唔係話好平嗰種嘅喎。係啦，廣州咁嘅物價咯。係啊，平啲咁啦，點都。係因為而家咁睇落咧。越南係一個正常嘅國家。正常。係啊，佢哋啲單車啊咁樣啊，摩托都係周圍掉啊咁都。哦，就冇人偷嘢。感覺即係佢哋都係拍門啊嘛。係啊，冇人俾人拆咗，因為嗰幾個嘢咧，就係個單車就咁擺喺門口，咁啊走咗去食嘢，食完翻嚟個單車仲喺度咁嘅噃。係啊。即係感覺都仲好正常，因為越南有工業。係。似少少以前嘅中國，即係開始有工業騰飛嗰個時間。但係柬埔寨就唔係一個正常嘅國家。係啦，因為咁啊嗱，我冇睇啊，佢講俾我聽嘅。佢哋住到個酒店咧係好似亞朵酒店，不過係假嘅，唔係亞朵。因為嗰度就係園區嚟嘅。園區大家應該知美元個詐騙園區。咁同埋咧嗰度係使美金嘅。咁嗰度嘅物價指數咧比美國仲要貴嘅。係啊，佢係因為嗰啲人詐騙咗之後有錢。哦，咁啊喺度消費揮霍。入邊嗰啲全部咩按摩店啦。人流店咧，咩五花八門咩都有啦，嗰啲餐廳全部都係山寨國內嘅，然之後嗰一區嘅全部都係嗰啲賭場。哦，賭場肯定啦。因為佢哋住咗喺一個叫做假嘅亞朵酒店，隔離就係園區，就係園區。跟住嗰啲人就提醒佢哋小心啲。好睇，好有戲劇性。要快睇啊！即係如果大家知我講邊個嘅話，自己去睇嘅。應該追咗一段時間嘅啦嚇。係啊，啱踩咗柬埔寨嗰個好睇。係。之前啱入越南都唔好睇，後尾喺胡志明市就開始好睇。越南咧就比較正常，有少少似中國咁。係正常，夜晚踩單車都唔怕話俾人擄走。城啊，有好多嗰啲奶茶鋪啊，係真係就中國過去。係中國過去又或者模仿中國嘅，係嘛？一樣。係正規嚟嘅，即係佢嗰啲奶茶鋪係出海嘛，好多企業出海㗎啦而家。係。咁啊，柬埔寨就真係唔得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就打算去樓上食越南菜。其實佢等位少一半我都會等嘅，因為你要等埋個女啊嘛，係咪先？但係咁樣冇可能嘅，佢仲要冇電子叫號添，佢淨係手寫飛，呢一樣唔好啊！你電子叫號，其實啊，你電子叫號啊，我掃住啊，我行完商場我上去再食啫嘛，係嘛？冇嘅，咁多年嘅都。個女嚟咗啦嚇！哇，你睇佢有隻牛嘅喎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手機個吊繩。咁啊，佢係揀緊佢嘅點心啊！點心咧佢自己揀嚇，我哋揀咗嗰2個加白飯係㗎啦。因為咧咁啊，聽日咧如果係打風咧，我哋肯定唔出街，唔係而家已經講咗肯定唔出街㗎啦嚇。今晚我哋會再買啲去盒馬外賣送嚟嘅一啲雞蛋。咁然之後，聽日就全天在家中，係啦。芒果布丁啊！你哋叫咗咩㗎？你叫咗你嘅先。你叫咗你嘅先啦。睇住叫㗎。係啊，你叫咗你嘅先。如果你叫呢個嘅，我哋會減嗰個咯。即係你想唔想食條魚啊？冇所謂。咩魚啊？龍躉嗰啲啊。唔食魚咪唔叫嗰個咯。叫嗰個㗎可以。唔叫魚咯。係啊。先咁落住先啦，唔夠個膠。已經落好單啦！哇，個女叫咗好多點心啊！佢係中意點呢啲啊嚇。
仲有瀨粉啦，鹹瀨粉同埋芒果布甸咯。咁下邊就我哋兩個點嘅。而家呢個時段咧，點心咧都係會有4.8折㗎。送上嚟就係蝦餃啊！你食多啲啦，我食一隻，好快啊！佢哋上嘢都。你學校嗰度唔可以有外賣送過去嘅咩？點解會有咧？即係冇蝦餃嘅。可以叫外賣，但係好嘅市區嗰個櫃，如果佢在門口嗰度咧，嗰個外賣員咧放低，你佢又行機啦，我又出唔去，個保安又唔俾，講幾個月食又冇食到，錢又俾我出去啦。即係佢意思啫，總之冇啦嚇，簡單嚟講就，咁你快啲食埋呢嘢佢。哇！呢隻貓嚟。住寄宿學校就係咁啦，都好嘅，體驗下。係啊，連瀨粉都到埋啦 ，OK 你喎。咁有啲鹹粒，下邊係瀨粉，呢個都係個女叫嘅。後嚟連呢個都到埋啦，呢個係叫做芒果布丁，芒果布甸。咁啊，仲有個鳳爪味道咧，全部都係點心嚟嘅。我就食呢個留翻俾你食啦，我唔食。上邊有啲椰漿嘅。好啊，點咗4個點心。嗯。咁啊，我哋點咗4。咁我唔使叫飯都得啦，等陣。係嘛？叫飯㗎啦。唔叫飯啊，我覺得。都可能食，但係冇咁好食咯。唔緊要咧。呢個係咩？呢個鹹瀨粉。都幾正宗啊！係啊，幾企理啊！係呢一隻省城瀨粉。係。點嘅點心我最想食就係呢個，呢個都唔算點心啊。我食一啖呢個。唔係食一啖啊，係成個都係你嘅，我唔食你嘅。幾靚嗰個整得都，有啲芒果。俾我睇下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一般啦。一般啦，但係我聞到好香芒果味啊！佢未食到啲椰奶部分咯。呢個瀨粉就幾好喎。好食咩？有嗰種香味，嗰種蝦米嘅香味。咁佢咧就裏邊仲會有少少火腿，再結翻多啲咁多就好嘅。可以啊，冇叫錯。個瀨粉冇叫錯，幾好。又有蝦皮，鹹粒又夠，但係咧爭咗個豬油渣，有埋豬油渣就number one啦。咁都幾煙韌下嘅。呢個唔錯。對個瀨粉，諗唔到嚟咗咁多次落圖添，都仲有新發現，之前未食過嘅。呢個真係幾好，佢嗰啲蝦皮又落得夠多，啲味道好複合 ，very good。到嚟鳳爪都嚟埋啦，其實我係幾中意落圖軒呢個鳳爪嘅。係啊，幾靚。鳳爪幾靚下。係啊。夠大碟啊！夠大碟。會14蚊，呢個係。14蚊，你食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鳳爪啦，好鬼靚喎，仲唔食嘅？有6隻。有6隻。我哋呢啲咁細隻嘅。至於呢個咧，食咗2啖。咁啊，味道如何咧？大家自己去估啦嚇。最後咧，最後仲有一個菜啊，送上嚟呢條魚啊嚇，石斑乜而家養殖嘅，你黐嘅咩？但係幾錢話48啊？定58啦，我唔記得啦，已經58啦，好似。落圖軒嗰啲蒸嗰啲海鮮啊、水產啊呢啲咧58啊，更值係幾好㗎嚇。因為上次咧農曆新年嗰陣啊，姑姐生日啦，之後咁啊就係嚟落圖軒。以前就覺得好一般，但係嗰次食過之後咧，非常之滿意，所以咧其實農曆新年之後我哋多咗嚟落圖軒就係咁解啫嘛。
呢啲咁你又點預計啊？哇！湯嘅明顯就係、因為如果佢係如果你話唔新鮮啲肉唔彈㗎，係啊，疏好吸引啊！抵食啊嗱！上次我哋去食嗰度又食嗰個套餐又有條呢啲石斑，呢係咩斑魚啊？龍躉。哦，龍躉。清蒸龍躉。清蒸龍躉啊！桂花魚都唔知啦，係嘛？哦，呢個都嚟埋啦！再嚟咧，連呢個冬陰功都嚟埋，但係點解佢唔着火就走咗去啊？靚仔，可能去緊攞火機啦嚇。都好多料嘅喎。其實老實講啊，佢唔着都冇乜問題嘅啦。有啲蝦啦，有菇啦，有啲檸檬喺隔離啦，有啲呢個應該係鮑魚係啦。咁下邊仲有啲貝殼啦，大量。以及一個湯底，咁蝦就唔係好多嘅啫，但係咧勝在什麼都有嚇。呢個等陣先，呢個等陣先。嗱，唔係話我迫不及待要試下啦。幾成？係啊。食龍躉喎，600蚊。係啦。68食龍躉喎，仲想點？係啦。佢仲要係生湯㗎。都唔止一段時間，等咗好多時間。點心都上齊。都幾好喎！嚇，真係幾好喎！係啊。幾好喎！特價湯。係咯，蒸又蒸得好，啲肉又緊實，龍躉好啊，冇骨嘅。至於佢係食緊個冬陰功啊，佢仲有個鳳爪未食，下邊仲有好多冬陰菇喎。咁紅嘅喂，咩啫？佢攞嗰啲冬陰功高整嘅啫嘛。葱嘅。全部都係咁噶啦，唔通真係？不過有鮑魚，食鮑魚係。係啊，有3隻鮑魚啊，仲要。如果唔熱，叫阿哥哥開火啦下邊嚇。咁我繼續食埋魚先啦。幾好喎！魚正啊！不過個魚好喎，真係。個魚好喎。我唔知諗你唔想點呢度啊？係嘛？但係你講，即係講開話要食越南菜。唔係啊，你引起我想食越南菜啊嘛。其實睇嗰個嘢，我已經好心思思想食越南粉嘅。如果真係要去食咧，點咧？坐地鐵去龍崗所站上邊，我識一間。咁啊落雨就費事啊嘛，係嘛？我想話點樣乳鴿啊？係。幾好啊條魚真係，好滿足啊！好食。一酥酥嗰啲肉。係。滑到咩咁啊？好滑啊係。超滑啊！哎呀，唔好俾我啊！咁做啊，係啊，食多啲好嘅魚油會好啲啊。咁啊最好嘅魚油咧，就梗喺條魚度啦。我唔客氣啦，繼續食啦。骨都有肉喎。哇，好硬啊！哦，嗱，老婆識食啊，佢建議我食呢嚿，好啊，呢嚿係嘛？係啊。呢嚿係嘛？哇！有冇一斤呢條魚？睇怕都有。有一斤啊條。龍躉，好緊實啲肉。佢係真係原湯。反為冬陰功有啲濕濕。係嘛？冬陰功。過咗啦，冬陰功。嚟我啊試下呢個啦嚇，都幾香啊！咁啊下邊仲有啲菇粉嘅蝦，我食蝦，一貝，仲有幾片檸檬喺呢度，香茅係啦。不過佢都有咁多料。係啊，有咁多料。呢餐係海鮮餐嚟。係啊，個湯都幾靚啦。
點心就變咗做海鮮飯。多料多料。喂，食埋啲三隻鳳爪啊！食啖呢個哦，都有啲椰奶香味嘅喎。係嘛？係啊，有香茅。都係俾嚿魚咧。好啊。嗱，呢啲冇骨，呢個好嚿啊。剩翻嗰啲我唔炆啦。幾好啊！幾香啊！菇做得好細啊，檸檬葉絲食到嗰度咧有啲香味，香茅佢切碎咗嘅，切咗先有味噶嘛，香茅唔就得。咁啊蝦咧就走過下油嘅，咁同埋咧佢仲要改良過，唔算太辣，有啲係好辣嘅，佢唔算，隱隱約約有啲辣味。好香濃，哇！有啲辣啦，搣一下就幾過癮啦，係啊，幾好啊！佢咧開始食佢嘅鳳爪啊，同埋呢個卒之都係食成咁嘅。未，我最一陣食。或者等最尾先係嘛？如果你要壽司郎啊，冇食得咁滿足啊。壽司郎等放完假啫，去咧，即係9月份之後先，好誇張啊！而家好似食咗好多個花片咁啊都。係。又有新鮮嘅魚。條魚好悶魚啦，食晒啦已經。嗱，已經食到咁樣啦。呃唔到個人嘴啊！至於我啊試下個鮑魚。可以啊，都可以。咁雞冇條魚都唔好食嘅。係因為魚係特價嘅，佢係要諗一個正價。係，魚要配一個正價。係啊，但係你唔一定點呢個嘅，你可以點隻魚夾30幾蚊咁樣。食飽飽啦嚇，最終埋單209蚊啊！咁啊真係抵食啊！點心都唔係好貴，咁同埋咧都唔係好多人啊，因為可能真係打風啊。同埋咧，阿部長姐姐話咧，我邊已經好大雨啊。對於樂淘軒嚟講，今日唔算多人㗎嚇，就行10分8分鐘咁啊，去坐地鐵走㗎啦。商場咧真係旺咗好多，對比以前啱啱開嗰陣，邊嗰個咩自助餐廳一樣都仲係咁多人嘅。唔要都陰公120蚊到。咧呢啲餐廳係多人嘅，同埋啲小朋友嚟嘅，有探魚添，都多人嘅喎。先嚟我哋仲有諗住去呢個大江鮮廟燒雞，食燒雞燒排骨咯。嗰度仲有野生菌自助火鍋添，藍小白菌小白。只要咧引入一啲餐廳就唔好太貴，咁咧個商場就旺㗎啦。好似呢度咁，冇10間都有8間啊餐廳。咁啊其他嘅咪跟住會旺咯。剪頭髮啊、賣衫啊，什麼都有㗎。呢度裏邊又有湖南菜啦，有寵物店啦，有寵物貓鋪頭添。哎呀〜一隻喺度瞓覺添，嗰隻就喺度行嚟行去。貓仲有兔仔添，喺度食緊嘢。餵兔體驗20蚊，咁啊但係咧下邊又有一隻貓喎。太屈啊嘛嗰度。太細嘅個空間。太細啦空間。你都冇啲度仲有一個肥牛火鍋自助，呢度啊似乎門口冇人排隊啦，只賣真肉，哇！即係好多人賣唔係賣真肉啦，呢個。喂，都唔係喎，都好多人噶喎。我唔係好中意。最主要呢度咧，鮮廟燒雞啊嚇。呢個。鮮廟燒雞都可以啊。
不過佢啲分店啊唔係開好多嘅啫嘛，但係都坐得幾逼傑嘅喎，但係就平咯，勝在啊42蚊半隻，大份就係燒排骨或燒雞2選1咁咯。或者乳鴿咁咯，即係呢啲起碼唔使攞啲寫住只賣真肉嗰啲，好煩。係。你寫住只賣真肉，即係呢啲就證明有啲類似係假肉嘅啦。至於呢個只賣真肉嘅就真多人嘅喎，都7-8成上咗率嘅喎，都唔知喎。最主要咧係嗰啲牛啊，肥牛啊。牛肉最多造假嘅。最多造假係牛肉啊。因為佢好多時攞啲鴨肉定係咩豬肉、鴨肉都有。因為如果你自助火鍋牛肉任你食，咁你收你幾錢啦？就係咁啦。咁你自己諗一條數。係啊。呢度有一間喎，都係要排隊嘅喎。蒸汽火鍋呢度係138，蒸嘅呢啲係。99蚊，又有雞半隻5選1，可以啊！你睇下嗰啲咩火鍋嗰啲味啊，好怪嘅，聞到。再嚟啊，下邊就係薩莉亞啦。薩莉亞就唔使排隊啦嚇，因為地方夠大。隔離就武林廚神咯，仲有，但係武林廚神就冇得食飯嘅，就主要係飲茶啊、食點心，都夠平啊！食個意粉就食飽咗啦。誒，今日唔算多人排隊咯。意式餐廳已經話好大雨啦。係啊，外邊應該係好大雨。不過天氣預報就話差唔多停雨啦，即係話仲有20分鐘就停雨啦，係嘛？大雨啊！我哋落去樓下睇下咩啦，係睇下水閘啦，跟住仲有20分鐘停雨啊嘛。差唔多㗎啦，下邊咧呢啲彈波子機就最旺啦。我隔離仲有啲賣衫嘅，咁仲有星巴克嘅隔離。韞住啲人喺度咯。係啊，韞住咗啲人喺度使錢消費。出邊又出唔到去。嗰個口咧就睇見啲人啱入嚟啊！嗰對男女拎住把遮，又唔係話好勁好誇張嘅喎，睇下，有人入緊嚟啦。幾好睇啊！幾好睇啊！後生女嚇 T 恤，或者100蚊4件。決定去坐地鐵走啦嚇！趁而家唔係狂風暴雨，開遮都仲開得到嗰種，真係唔係好大。有啲人唔開遮都仲得，冇事啊，行得啦。行得，又有人唔開遮都得添，係咪？啊，好細嘅雨，於南沙嗰邊就好大風啦，香港仲話吹走個棚添啊，係嘛？好，我哋去坐地鐵嗰個方向。北京路即係北京路啊嚇，落雨啊嚇，都仲係咁多人啊！先頭我哋落嚟嘅時候咧，有部長姐姐同我哋講話，喂，唔好走住啊！因為有個熟客話好大雨啊，問部長攞遮啊咁，但係而家睇見咧還好。咁但係先頭應該係落過好大雨嘅，哇！係咯，未到或者就到啦，同埋冇咁熱添，仲要遮都唔使開啦，真係遮都唔使開，至不減喎，係啊，唔落雨就係好啊，落雨又冇咁涼爽咯，都係好多人嘅，係咯。好多外省遊客未睇過颱風，佢唔知颱風係點嘅，又唔知啊，係嘛？保安哥哥連把遮都要收翻先得啦，咪等人吹咗去撞親人唔掂。我哋會喺前邊望左轉去坐地鐵嘅。不過每次都話打颱風都係。係，其實廣州唔係好大影響嘅。因為畢竟唔係近海啊。即係廣州出邊有咁多個地方擋住。係擋住咗。有深圳啦、香港啦，嗰邊仲有中山啦，係啦，仲有一個又好食風㗎，珠海啦，全部食晒。食晒風啊！咁啊，澳門、珠海嗰邊，咁啊中山、
中山，再到嚟啊順德先至到廣州，係啊，驚啫！珠三角嘅頂尖嗰度啊喺個。咁同埋都會有人賣遮㗎，仲有足球啊咩？都世界盃決賽打完啦，原先呢度應該有活動㗎，咁啊可能因為落雨啊收檔啦，打風啊全部收晒啦。咁難得個女肯同我哋嚟北京路啊！周圍行下先。開一間新嘅喎，賣麵包㗎，手信。哦，呢個係新開嘅，我唔記得以前係做咩。哦，呢度仲有鴛鴦黃添，呢個幾好飲嘅聽講。好飲啊！呢一個。呢一個好飲啊！不過夜晚飲咗唔使瞓。君奶茶。係啊，我講我老婆啊，佢濃到連我飲咗都可能瞓唔着㗎，唔好搞啊！但真好飲啊，人喺度賣遮添，有 M&M 喎，我哋要唔要買啲 M&M 啊？嗱，呢度左邊新開嘅，不過連阿佐敦波鞋都唔做啦，變咗賣朱古力豆啊，就係呢度嘅。係朱古力豆買翻學校食咯，係旺角賣飛人波鞋嗰陣喎，個個都會有斬喎，賣飛人波鞋嗰陣邊人個個會買嘢嚟睇嘅啫嘛，哇！仲有咁大支添，好大支喎！呢個廣州有個字，都係黐落去嘅，一啱咪得啦。睇完先送一啦。睇定啲先，為咗朱古力豆會唔會呢個係最高性價比嘅咧？斷稱嘅喎，哇！成幅牆咁喎，全部都係朱古力豆啊！佢呢度係咁嘅，職員姐姐嗰度攞個袋咁，你咪可以裝咯，裝啲咪裝完咪過稱咯。呢個應該係性價比最高㗎啦嚇。100克係35蚊，味道都有㗎啦，大粒細粒迷你嘅、脆嘅，好啊咁樣35蚊100克。唔係88蚊係半斤。咁啊，佢有啲唔同嘅，呢啲係88蚊，250克，咁咪即係35蚊100克啦。最熱鬧就係呢個區域啦嚇，冇一個價啊，88蚊。哦，咁樣笠住佢，嚇，輕輕，個會一拉就全部倒晒落去㗎。唔會，兩粒就粉色天堂，佢唔會一撳就成桶落晒個袋嘅，就算係都唔關事嘅。汽水味混合啦，哇！啲細路仔開心。最開心就係咁。就喺呢邊稱咯，我覺得你可以再拉多啲嘅。已經稱好啊，呢度60幾蚊，咁都高性價比嘅，因為其實一盒都唔平㗎嚇。我哋去收銀台俾錢，跟住係呢個仲有袋咯，幾得意。咁如果你有需要咧，其實仲可以買嗰啲罌啊去裝落去嘅。超300克佢有超一定。就會平啲啦，送一個哦。咁但係我哋唔超咯，走啦。趁住冇雨，我哋都快啲翻去。諗唔到北京路今日都會有咁多人。係啊，打颱風都係咁多人。星期六啊，係啊，如果唔係。有一次係打颱風啊，誇張到咩咁啊！北京路又係多人到死。係一樣都係咁多人。啲人唔怕風嘅。遊客唔識啊嘛，嚟睇下風可能。係，比我哋出門口嗰陣仲要細。係咯，出門口嗰時仲有啲颱風咁嘅感覺。嗰陣爭啲想翻上樓㗎啦。如果唔係約咗個女啊，真係唔出嚟嘅。好彩而家嗱又冇風冇雨啊，非常好。一落雨就冇風。
咧都有環衞工人姐姐喺度掃地，即係講明先頭落個雨都可能幾大風嘅，咁啊即刻就安排過嚟搞翻乾淨佢咁咯，嚇。可能都有少少嘅，但係就過咗咯。嘅直擊颱風啊，咁聽日我哋應該係唔會出街㗎，係咩嘢影片都唔會有。要報講咧，而家係小雨啊，但係其實冇咯。咁啊小雨啊，嗰個風去到邊咧？哇！會喺邊度登陸咧？應該係惠州，我估。汕尾啊，陸豐縣啊，汕尾同香港之間啊，今晚瞓覺嗰啲係登陸咗嘅啦。不過呢個颱風其實據說都唔會話好強勁。走啊！哦，即係唔俾封窗。係啊，佢有啲陽台咧，就封咗佢啊嘛，封陽台啊唔俾。哦。即係佢將個陽台變成個廳。哦。因為你嘅可能你嗰啲玻璃唔穩陣啊。即係嗱，好似上邊嗰啲咁樣，嗰啲係梗係冇問題㗎啦。係啊。嗰啲新嘅。講緊嘅。星巴克多唔多人咧？都唔算多，不過就係2樓嘅，係佢哋上2樓嘅。係咩嚟㗎星巴克？以前呢度係書店啊，賣報紙社、報社，不過就好耐世紀之前嘅事啊嚇。好多書店喎，而家開始。就喺前邊坐地鐵，哇！呢度咧原來都越嚟越企理咯喎，賣衫嗰鋪頭越嚟越旺喎，好多喎。我亦都有好多人嚟買㗎。至於呢個又係呢個啦。旺㗎都，不過再往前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因為係翻風咯。係啊，打風啊！雖然而家冇打風，其實如果而家落住好大雨咧，呢度應該會更多人㗎。啱先呢個係打過風。啊，應該係落過雨。佢哋兩個咧就買咗呢件衫咯，70蚊2件。哇！大有斬獲㗎今晚。每一次行過呢條路咧，每一次行過呢條路啊，都有使錢嘅，不過係抵買嘅。